生未共死，但痛快在一醉，忘掉錯對，消失於夜潮水。翻嚟第二節古惑人生嘅時間，咁啊麻煩聽眾們咧就講下睇唔睇到，聽唔聽到，睇下個節目咧有冇出街嘅先，俾啲反應我哋，睇下節目係咪真係有出到街，有出到街咧，我哋就繼續我哋嘅話題，有冇順利出到街？有冇反應 ？OK 嘅 ，OK 啊，見到係寫咗 OK 啦。OK 咁就得。OK。唔係，我想講嗰樣嘢咧，就係咧係即係嗰個成個氛圍，成個市道係另一個問題，另一個問題。但係我就覺得咧，其實而家咧所有嘢都係頭先都講起，即係頭先就問牛佬就係講連環圖啦，但係牛佬都講起類似電影啊嗰啲咁樣。其實我又覺得冇咩唔好嘅而家。即係我舉一個例子就係，我覺得而家啲嘢，嗱譬如以前電視台嗰個年代，或者電視電影嗰個年代，你要紅你一定要入電視台啊！你要即係譬如如果你要做藝人，假設做藝人咁嘅，你做藝人你一定要入電視台。但係你喺我做緊嗰個年代都係咁樣啊！你喺電視台你一旦嗰條路行得唔順，你就玩完㗎啦嘛。你譬如你電視台得罪咗人啊，又或者你有一個負面新聞啊，各樣嘢咁樣，咁啊，又或者有一班監製唔想用你咁樣，咁你就完咗㗎咯喎，你就玩完㗎咯喎。即係嗰個有個工業喺度嘅時候咧，咁個工業就有個工業嘅系統啦。咁但係咧，你一旦晉身唔到嗰個工業咧，你就冇啦，即係等於連環圖嗰陣都係㗎。你好少可有自己出頭㗎。你唔係喺啲即係如果你唔係喺你唔係入咗行，人哋升你做主筆咁樣，你好少可你叫做即係以前都有獨立漫畫㗎，即係都有啲所謂另類嘅漫畫或者獨立漫畫、獨立出版咁樣。佢獨立出版唔撚得㗎，佢唔成一件事㗎。咁而家唔同啊！而家大家都獨立啊嘛，而家都冇公司㗎啦，而家咁啊。但即係我有時我都舉一個例子就係，譬如我自己做網台嘅，我覺得如果喺電台嗰個年代，電台撚會請我咩屌？即係根本佢就唔會請我，佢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嘅人，我根本唔會有我嘅，即係如果我係一個70-80年代嘅人，即係以我一個咁樣嘅人啦，或者以我咁樣嘅，或者以我把聲為例啦，我把聲咁撚衰，即係如果喺70-80年代嗰個你即係牛佬 Jackie， 可能你哋記得，以前電台啲人啲聲好撚靚啊，好靚，個個都好靚啊，好撚字正腔圓噶嘛。我呢啲咁嘅閪聲，你撚就點撚嘢？咁你都唔係屬於閪聲，做第啲嘢啫。係你演繹第二啲嘢，做第二啲嘢，做地盤嗰啲，即係轉咗行啊！叫你即係轉行啊！做第二樣，做第二啲嘢，咁係喎。但係後來點解會有網台呢樣嘢？亦都第一就係得力於網絡，第二亦都係因為電台冇人聽啊嘛。亦都係因為電台唔得啦嘛。電台唔得，咁呢個世界又總要有揾啲嘢嚟到聽。咁即係如果我係一個70-80年代嘅人，我根本以我嘅聲或者以我講嘅嘢，我根本就出現唔到喺電台。咁但係亦都因為嗰件事唔係咁工業啦。咁又或者等於拍戲咁樣。咁啊拍戲你以前你點會自己拍戲啫？你唔會無端自己拍戲嘅，係咪先？你咪戇鳩，你自己拍戲咁撚奇鳩怪。咁但係就你而家係會自己拍。係啦，依家自己拍啦。而家會自己拍，因為你都唔係你而家都唔係話淨係喺電視台度拍戲或者電影拍，電影都冇人去睇。亦都因為咁樣先至會而家咁撚多人個個都攞部手機就拍嘢咁樣。咁紅唔紅係另一件事啦，有人紅啦。咁我又覺得即係，所以我就想問或者想討論一個問題，就係我又覺得嗰個
當然係因為市道唔好，所以嗰個工業先至會式微啦。但係工業式微咗又，其實佢唔係完全唔好啊。佢即係你變咗你而家個門檻好低啊。你而家無論係做漫畫、做創，你個門檻好低啊。你自己做你咪做咯。咁啊，但係牛我又想問啦，但係牛佬頭先又一再強調就係話嗰個氛圍又唔撚同，嗰個氣氛各樣嘢唔撚同。嗰個你覺得最關鍵唔同係因為啲人唔撚同咗啊，定係乜嘢唔同咗？咁如果我哋嗰輩嘅話就咩啦，即係如果我哋嗰輩就相當明顯啦，因為即係已經係咩啦嘛，即係珠玉在前啦，咁譬如話同阿上海小寶佢哋喺度啦，咁我哋可以望住佢哋去做啦，咁啊變咗有即係好似有個即係有啲希望咁啊，因為啲前輩紅啊嘛，咁即係呢行有得做啦咁樣嚇，咁你話即係望落佢哋嗰輩嘅話咧，就我覺得佢哋都係望住啲前輩啦，即係都係嗰個行業都係起碼係即係啲前輩唔係冧緊啊，唔係話全部冧晒喎咁。好啦，咁但係而家呢一輩咧就會見到啲前輩啲前輩即係全部都唔寫啦，又或者寫嘅話，即係或者都冇市場啦，變咗佢哋要自己諗佢哋個路，咁變咗就好似覺得啲前輩都咁咯，咁我哋即係我哋呢一輩都可以即係用翻佢哋嘅方法啦，咁就即刻學你話齋就即刻唔使出週刊啦。就拉閒啦，咁但係呢個方法就用咗，好啦，咁但係佢哋冇睇翻佢哋而家呢個年代，呢個年代就唔可以用翻即係我哋舊一代嗰個咁嘅出版模式啊嘛，咁而家呢個年代都話俾大家知，嗰個印刷出版係唔得噶嘛，印刷出版唔得噶，咁大家好心佢哋畫一本書，跟住一年出一本做乜鳩咧？即係我唔係好明啊嚇，咁即係咁而家嗰本書即係帶嚟嘅利益都相當有限啦嚇！如果係即係一年出一本或者一年出一兩本，而嗰本書令到佢有即係有唔錯嘅收穫嘅話，嗰啲全部都係比較舊一輩嘅畫家，我覺得嚇。譬如你即係啲即係比較出名啲畫家咁，梗係可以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新嘅即係冇乜名氣嘅，即係新一輩嘅咁唔應該向住出版個方向咯，因為嗰個年代唔同咗。嚇，咁但係我覺得年代唔同啫，但係人心不變嘅嚇。你不停喺佢面前話俾佢知，我係漫畫家，我有畫寫俾你睇嘅。咁既然一年出一本都即係或者佢哋即係而家全職嗰啲都揾唔到食嘅話，咁其實可以喺網絡度即係供一供啦，即係專攻網絡啊。咁即係咪即係簡單咁講？你覺得新嗰一代唔夠扯咧？唔夠扯之餘，仲有一種封建嘅思想困住佢哋，就係出書。封建嘅思想係啦嚇，就係出書啊！即係呢樣嘢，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少少即係你嗰個出版係唔要啊嘛。咁撚笨？點解佢哋咁撚？咁你覺得點解佢哋咁撚笨柒想出書？咁笨啊！我又去唔到佢哋咁嘅智慧啊！即係我諗唔到佢哋點解會咁撚笨啊！唔係咁亦係咁嘅，因為如果佢哋即係佢哋笨有咩都好啦咁，即係由如果我睇法㗎，我覺得咁即係我頭先所講嘅做法應該會紅過佢哋而家呢個做法嚇。因為而家佢哋嗰班唔多唔少有啲都有啲會睇過，即係睇過下公仔書嘅，即係佢哋會覺得都應該係出版嘅咁樣嚇。咁但係我睇法就唔係嘅，即係我都可以完全唔要嘅嚇，唔要。即係佢哋仲困咗喺嗰個舊模式嗰度。係啦嚇，即係佢點都會有少少即係影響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正如正如頭先阿大兄你所講以前唔會有人無端拍戲噶嘛，可能而家個個都揸下部手機拍片啊嘛。咁正如以前我哋都唔會咩噶啦，即係無端出本書噶啦。咁但係而家可以即係任意就咁掟啲漫畫出去㗎，即係完全冇問題㗎，唔使話一定要出書㗎，唔使經過呢個門檻啊，慳翻啲印刷添，隨時佢哋出蝕鳩埋啦屌！即係我覺得起碼咁樣容易出名啲嚇，同埋個決心夠啲啊！即係我真係即係譬如我自己揾到份正職，咁我自己朝九晚五又好咩都好啦，我唔理佢哋啦嚇。總之一收工就翻去寫畫，一寫畫就出嚇。
你幾時寫到就幾時出，自己定期係最好啦。冇嘢出嘅話，咪喺度咩咯？share 下自己個樣咯，講下自己啲理想咯。總之話俾人知自己係漫畫家咯，咁冇乜所謂㗎啊！但係咁樣人哋一定會識得你啦。嚇，即係但唔多人咁樣做，係咪因為諗唔到啊？佢哋諗唔到。係咪因為冇一個佢哋仰望到成功嘅例子，所以佢哋就即係冇咗個參考嘅目標係咪？有㗎，即係嚇，唔係即係啲人係會即係會咁樣諗㗎。成日都未試過就話唔得啦，即係會覺得唔得啊。好似我即係會覺得我頭先嗰個講法唔得啦。但係我覺得一定得，實得嚇。除咗呢個方法，佢亦冇第二個方法。我覺得即係喺呢個年代，即係其實等於啲人咩啫嘛，即係自己拍片上去啫嘛，拍到自己紅為止啫嘛。而家都係啫嘛。自己拍片又好，即係自己做即係做主播又好，咩都好，佢都係咁樣啫嘛。咁都係咁樣嚟啫嘛。咁即係嘅所謂藝術家啦嚇。咁即係而家唔同以前嘛。譬如我當而家有個人話自己好演技，咁我要等人請我，或者走去咩訓練班嗰啲，屌黑食都天光啦，不如自己嗱聲自己拍啦，自己拍自己成咁好與醜都好，你係有藝術天分嘅，你不停喺度拍片俾人知嘅話，一定紅噶，我覺得即係唔紅有限咯，點都會俾人知咯。如果阿國你嗰陣一入行就去咗抗視啦，跟住好快做主筆啦，跟住就已經一寫就寫咗幾廿年啦。咁如果你想象下，如果你喺呢個時間入行，你覺得你會做啲咩？如果係啊，都係會。如果而家你17歲，哇咁樣啊？咪都會係會。如果我真係用翻我自己當時入行嘅心態啊，當平行時空咁計，咁我都係會千方百計想表現自己啲畫嘅。好啊，牛佬話齋嚇，一定會嘅。咁就係咩模式咧？咁即係都黑先知喎嚇。但係我就唔會話慢慢嚟咯。即係我性格都會係密集式嗰啲人嚟嘅嚇。似乎係啦，即係如果跟翻。但係你嗰陣係其實你冇乜點搶過噶嘛？其實你一投稿就投咗去抗視啦嘛。係，同埋我本身嗰個我被動嗰個客觀環境好對我好有利嘛。我一做冇攞我就好大量啊嘛工作量，咁變咗就去咗我有被動去咗阿牛佬嗰個模式啦，都係搶咯，不停有書有我啲畫俾讀者見到啦。唔係你哋嗰個年代係咪即係嗱阿國就一定係啦，即係阿國係唔需要摸索啊，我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人識我咧？其實你係冇呢個階段㗎，係咪㗎？你係冇呢個階段。都係啊，牛佬你有冇呢個階段嘅？其實我咪不停落相咯，牛佬。唔係，但係你有冇一個時間係牛佬？你係有冇試過唔紅但係而又想紅嘅時間嘅？其實冇試過唔紅，冇。即係總之我未試過想紅咯，我未試過嚇。即係你哋都係一嚟就紅緊咗㗎啦，其實你哋。唔係，而係即係譬如初嗰陣時，我咪即係譬如如果講翻我自己嗰陣時，咪用文啟明咯。咁用文啟明寫嘅時候，我就冇理嘅，即係當時個腦都諗唔切，即係淨係希望人哋收我稿嚇。即係嗰陣時可能細個啦嚇，咁好快脆就已經係咩啦嘛，即係好快脆就已經寫神像啦嘛，因為好後生，寫神像都係21歲啫嘛，21歲就唔理啦，即係你幫阿黃山寫稿，即係幫阿黃狼寫稿，咁梗係出黃狼名啦，咁我自己就冇話諗住咩出黃狼名啊，出我文啟明名咪好咯，咁我冇嘅。即係我自己又天生冇呢樣嘢嘅，即係我比較現實啲嘅，因為你稿費高，咁你有錢收，咁你即係人哋話俾你知你係起稿嘛，咁你喺度搞乜鳩啊？咁我就一路做，咁其後過去阿賢哥嗰邊，咁我都係冇理到嘅嚇。咁其後幫阿賢哥做愛情故事，我都係冇理到嘅。咁直至到阿賢哥嘅太太彩蝶，彩蝶話我寫鹹嘢，即係唔好落佢相，唔好落佢相，唔好落佢名啊！阿死牛咁我就被逼落牛佬啫嘛嚇。咁我以前我唔係落牛佬噶嘛，即係我個過程就好簡單嘅。咁我一落嘅時候，我知道咦商業咯喎，咦
點樣俾人知道即係呢個人咧？咁我咪夾硬係咁搭我啲相出去咯嚇，即係監佢哋知咯。咁我個過程比較簡單啲，同埋比較幸運啲嘅嚇。係咯，其實都係係啦嚇，咁嘅形式咯嚇。即係你哋其實你哋冇經歷過就係喺要紅呢樣嘢要掙扎，即係諗係咯冇嘅。咁可能會閃一閃過，但係即係諗唔起邊一段痛苦嘅歷程啊！即係總之你哋唔覺意就紅咗啦。其實你哋係啦嚇，唔覺意就紅咗，唔覺意紅咗，唔撚覺意就紅咗啦。肯做咯。有邊個你哋認識佢係真係好掙扎要紅，好俾心機要紅，而又真係紅，跟住真係紅咗出嚟，即係好掙扎都紅唔撚紅嗰啲就唔好講啦。即係有邊個係即係話佢真係咬實牙關推到自己紅？邊個係咁樣？如果我就咁直覺嘅話，就差唔多個個都係啦。嚇。即係咩個個都係啫？你哋兩個就唔係啦。你哋即係淨係我哋兩個係啦，淨係我哋兩個唔係，而佢哋出邊嗰啲咧，唔係啊，肥良都唔係啊，肥良都係唔覺意紅咗啫嘛。唔係㗎，都好肉。肥良當然佢自己好想紅啦，但係其實好肉緊㗎。佢掙扎期好短。哦，短。嗱，佢掙扎期短，但係佢都係有少少阿大兄你所講嗰個，佢係好想紅嘅啊，佢就係有呢個心態。唔係心態還心態。一個人即係我意思係，你見到佢係即係掙扎，然之後真係捱到爆出嚟紅啦！有邊個係？乜同埋阿肥良講翻肥良，佢係都好爭取啊，同埋我覺得佢係啊，因為嗰陣時佢成日都會覺得佢自己覺得啦，佢礙於個外形啊，同埋佢覺得自己話基本體唔靚啊，啲人唔想識佢噶嘛嚇，咁佢成日都會覺得咁噶嘛，變咗佢都比較上好爭取㗎。我記得嗰陣時佢都會即係會成日問牛佬啊，有時即係同啲前輩講啊，俾機會佢㗎。係，即係呢個比較上都要相對翻我識嘅佢係少嘅，即係佢咁嚇，佢咁主動，咁真，佢好積極嘅，好積極㗎嚇。牛佬咧，牛佬講唔講得出邊個？好掙扎好耐而紅，我真係諗唔到喎。好掙扎好耐嚇，即係多數都係紅嗰班嘅話，即係一發力嘅話就紅㗎啦嚇，即係個個都想紅，咁但係。即係好，即係唔得喎！咁你激勵下，好掙扎有冇邊個啊？老馮算唔算咧？老馮遲比較上遲啲咯。咁但係你話冇掙扎，但係佢係咪係咯？咁又唔覺得佢好掙扎啫。即係多數都係紅啊，紅唔紅咪唔紅咪寫住先咯。即係但係你講嗰種掙扎就係即係覺得哇！我而家我唔紅，我真係好痛苦啊咁。即係呢啲我哋見過。佢唔一定痛苦，但係努力咯。即係佢想方努力，想方設法。佢痛唔痛苦唔好理佢啦。即係佢想方設法去令到自己紅，而又真係做到出嚟嘅。有冇邊參考？因為我點解想咁樣問咧？就係我相信而家啲人都想紅。而佢哋而家都想方設法掙扎緊。咁係咪有啲嘢個路向唔啱啊？又或者即係有啲咩嘢係即係有冇啲嘢可以啟發到佢哋啊？有邊個例子佢哋咁樣？即係咬實牙關到邊個位就紅啦咁樣。嗱，因為你哋兩個唔值得參考啊！你哋兩個唔小心就紅。係啊，唔值得參考。其實阿黃生同阿賢哥係咪算唔算有努力過啊？定係一出已經紅啊？一出已經紅咯。即係冇即係所講話，即係我要千方百計而掙扎咗好耐而紅啊！即係頭先所講嗰個啊。賢哥都算嘅，都勉強算啦。賢哥嗰陣時，即係如果我哋做觀眾睇佢寫嘅嘢一般，咁突然間即係聽佢所講，窮到窿啦，我哋即係真係唔紅唔得啦，咁於是就將李小龍寫到好靚咯。咁但係嗰啲又有少少特別喎，嗰啲係只不過佢係有料，但係佢懶啫嘛，懶啊逼到真係要勤力啦，唔好懶啊咁。佢個料根本好夠啊。即係嗰陣時我哋睇連環圖，我哋都覺得佢根本呢個嘢係好犀利嘅。即係如果簡單啲講，有天分實紅咯。係啦，即係基本講得啱啦嚇。即係你係冇見過一個人係需要掙扎努力一段時間先紅，你哋係冇見過。我哋見過好多個咧，就即係經過掙扎但係唔紅，好多咁啊多啊嘛。
好多，好想自己紅，跟住掙扎。係啦，學你話齋想啊，個個都想啦，有錯冇理由唔想紅啊，係咪先係啊？啊，掙扎得好犀利，卒之都唔紅。見唔少啊！好多我哋睇過好多親眼，即係幾乎全部唔紅嗰啲都係咁啊！即係都唔使講邊個，總之全部唔紅嗰啲就我哋都見過㗎啦。睇翻即係啲唔紅嗰啲，咪就係咁啦，係咪先？誒咁啊真係無一不例外，所以香港連環圖係真係香港連環圖真係一個奇蹟嘅行業嚟，即係即係譬如如果聽你哋咁講啊，即係其實佢稍為有啲料嘅就基本上已經實紅咁。都係嘅，係啊。咁但係又正如但係影視圈唔係噶嘛，影視圈掙扎好耐先至紅嘅人係好多噶。有，如果聽你咁講都好多啊，真係。影視圈有少少唔同，影視圈，我覺得同我哋呢行有啲唔同。嗰個影視圈個人際關係都幾緊要。係啊。係嘛？即係真係不容忽視。即係譬如你譬如即係頭先大兄所講咯。最簡單啫嘛，譬如譬如我當一條靚女咁，譬如入咗呢行咁，我好好演技，咁我哋知你好好演技，譬如我做導演咁，我知你好好演技，咁但係我點解你要俾你做主角啫？㗎咁多係啦嚇，好啦，咁就要搞關係啦，傾啦，咩即係有熟人啊或者 friend 啊，有咩男女主角都係啊，我覺得嚇你好演技啫，嗰個都好好演技㗎嚇，俾到做主角會好撚危險喎。同埋之後佢紅嘅因素裏邊夾雜咗好多嘢啊嘛，即係同我哋呢行有少少係啊，真係啊，同埋即係譬如電視台尤其多啦，電視台尤其多係即係熬咗成20幾年。即係做配角做咗20幾年，先至撞到無端端爆紅一個角色，都唔知點解。跟住就譬如你話啊咩黎耀祥啊嗰啲係咪先做咗好多年配角㗎？好多㗎，好多好多。你無論台前幕後啊，好多都好多咁樣嘅人。係。但係就好似如果聽你咁講，好似連環圖係冇呢樣嘢㗎。連環圖即係唔會有一個人熬咗幾廿年，忽然之間紅。熬咗幾廿年，忽然之間熬幾廿年咩？又真係諗好少。即係冇幾廿年啦，即係你5、6年或者3、4年，你熬咗3、4年，忽然之間紅嘅人係冇㗎喎。好少咁滄海為珠嘅。真係喎。即係真係好少嘅。即係所以我咪話連環圖係一個香港連環圖喺輝煌嘅時代，真係一個好奇蹟嘅行業。即係可能個需求大得好撚緊要啊！即係稍為識寫畫都捉佢出嚟做主筆，係啦，寫到一塌糊塗，跟住咩啫嘛？跟住你一落係得就得啦，跟住係咪先好快啊？唔係話同埋個市場嗰陣時，即係於我哋呢班就個市場嗰陣時旺啊嘛，旺係俾好多機會我哋去練好手畫啊嘛。唔得佢又俾你，唔得又俾你。係啊，睇翻我哋啲畫畫喺度烏哩單刀。我啫，唔係你都有畫。藍絲，謝志榮喎，阿 Man 真話謝志榮喎，謝志榮咩啊？謝志榮係算唔算掙扎咗好耐而紅佢冇紅啊？咁我就唔認同啦。你講到佢紅嘅，你做節目之後講，何可最紅？何可咪卒之掙扎咗之後都唔紅啦。即係唔係一個例子啦，變咗。阿何調轉，阿何咧就唔覺意紅咗，係跟住掙扎，跟住唔紅之後，佢想掙扎再紅翻，就唔紅啦。係咪紅咗之後掙扎到自己唔紅啊？佢唔係紅咗，佢掙扎，佢以為自己總之佢都唔知自己紅唔紅啦。總之啊嚇，咁佢個客觀環境紅唔紅咧？紅噶嘛，佢紅過噶嘛，真係。佢紅過㗎，佢紅過黃狼㗎，紅過黃狼㗎。佢有帶挈過黃玉郎㗎。係啊，你嗰日講話咩賺好多錢啊，做報紙嗰啲啊嘛。佢帶住黃玉郎有一次搞公司係阿何可拍佢㗎。係啊，係咯，係何可帶挈佢㗎。係咯，自己冇撚咗影。唔係，而係佢同黃狼一齊紅嘅，就佢係帶住黃狼紅咁滯㗎，即係佢即係叫勁啲嘅嚇。咁但係其實佢唔紅嘅時候，佢唔知道自己唔紅，就掙扎。即係我睇係咁。佢唔知自己唔紅。係即係唔知道變咗另一個世界咯。咁即係我有話佢俾佢知嘅。咁冇啊！你話俾佢聽點你話俾佢聽？你依家唔甩紅啊你咁啊？唔係我話變咗啦，何生，我話個世界唔係佢姓何噶嘛，我話變咗啦，阿何生，我話個世界唔係咁噶。叫何生嚇，
佢成日畫好快，佢話：誒阿明仔嗱又一張啦，明仔又一張啦，我哋畫慢啲啊，我哋畫你冇得用。我話你畫俾我睇把撚，我哋畫翻精細啲。我而家興精細啊，學生。好快咩？佢畫得好快㗎，好快好快。你快得嚟靚先得㗎。唔係其實又係嗰個咩啦，即係又係個時代，即係係咯一轉變一個適應唔切咯。係有時嚇手畫 OK 嘅，其實如果諗翻呢個話，即係嗰手畫個功架都幾好嘅。即係啲線條畫成 OK 嘅嚇，咁但係冇乜點睇過變咗。我冇得點睇佢過。係畫漫畫嗰啲人啊嘛，我有睇過啲封面咯，有陣時嚇 Facebook 啲人登出。畫漫畫班人，但係突然間即係嗰陣時好多人，即係好多前輩識畫漫畫噶，突然間轉咗連環圖啊，比較好似真實啲啊，加啲肌肉紋啊，咁如果係諗翻自己嘅話，都幾得大鑊啊！你畫開漫畫好簡單嘅線條啊，成啊咁，你突然間乜嘢肌肉紋啊，咁你又要跟搞唔即係掂喎要跟住翻嗰個所謂潮流。係啦嚇，而嗰個潮流當時係蓋過晒所有嘅，咁啊變咗又唔關阿何事嘅。又唔關我事，我唔算咯，即係唔算話咩掙扎咗好耐嗰啲，唔係嗰種咯。都掙扎好耐啊！佢紅咗之後，你話佢想再掙扎，掙扎唔到，即係想再紅翻咯，係再紅返即係唔信冇理由嘅咁樣，咁都掙扎好耐。紅翻嘅有冇咧？即係跌咗落嚟再紅翻嘅，有冇咧？係咧？有冇咧？有啲即係沉咗落嚟，咦又彈翻上去。有冇見過咧？有冇見過咧？嗰陣時聽佢哋即係聽啲前輩講話啊，上玉郎都好似係嘅，係咁樣啊？都好似試過下嘅，即係咁，但係跌都唔會話跌得太傷嘅。哦，唔會跌得太傷嘅，有得即落咗係好短啊！即係本身都係，即係本身都係紅嗰啲人咯，即係懶咗玩咗咁啊，或者嗰個潮流突然間唔興咁，即係有少少唔適應咁，但係轉頭又紅翻啦，咁樣。喂，咁如果咁講，我哋即係最後呢集節目個建議就係，喂，其實你唔紅就唔撚紅。唔係，仲有辦法，有辦法，有辦法。唔係，我突然間諗起咧，唔係睇下 Jackie 有乜計嘅。我突然間諗起啊，呢個夠好辦法啦。你點樣話俾佢哋聽咧？話乜嘢啊？即係譬如而家啲點樣紅？譬如而家啲畫家想紅，咪就係喺呢個講佢聽咯。年代，喺呢個年代，即係佢如果冇天分，就叫佢唔好做。呢個簡單啲。即係唔係你嘥時間啫嘛，冇天分即係勸佢話俾佢聽咯。即係要佢面對現實啦。係唔好。或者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其實你哋嗰啲老一輩嗰啲已經睇到啊，即係見到佢哋嗰啲畫究竟得與唔得，或者紅唔紅啊咁。咁話俾你聽，等於你哋當時嘅年代，譬如阿郭出道，咁我都見到，咦呢個人有前途喎，咪俾佢寫咯，咁佢咪好快紅咯，就係咁簡單。都唔得就唔係即係好簡單。即係所以而家唔得嗰啲都係唔係即係點解會揀阿郭咧？點解唔揀其他人啫？就係咁啫嘛，因為佢睇到佢就係有紅嘅基本嘅因子喺度啊。咁你發覺佢唔得嘅，咁啊走啦，唔好做。唔係咁，但係而家呢一輩冇人揀啊嘛，冇人同我哋講。係啊，冇人同佢講你得定唔得。我哋同佢講，佢會你過氣啦咁。即係總之每一句而家都係獨立睇。係啊，咁點搞咧？因為你而家叫我同佢哋講啊嘛。又啱喎。係。咁阿 Jackie 話：咁你我咪叫我做啦。一試唔得就唔好做啦。係就係真嘅，係真嘅，唔使諗咁多方法嘅，即係咁。即係頭先嗱，大家聽到啦嗱，都啱嘅，直情啱啦，簡潔啊，呢個好寶貴嘅意見啊，寶貴即係。所以其實就唔使擔心咁多嘅，你紅咧佢自然會紅噶啦，冇需擔心。唔紅就唔好做啦，唔好做，走，由佢啦。唉，好啊，呢個結論好好。哎呀，非常結論好喎，一個好好嘅。今集節目嘅題目就係 Jackie 教你點樣紅。個題目就直頭係咁樣寫。唔紅就及早離場啦。今集嘅題目直頭咁寫，今集勁到爆炸，勁到爆炸，勁到。喂，咁啊差唔多啦，有個結論咁啊，可以我哋呢集差唔多。喂，咁啊嗱，今日金石良言啦，嗱，就值得多多分享啦咁樣。喂，感謝大家收睇收聽，亦都感謝大家課金支持。咁我哋咧今個禮拜吹水嘅時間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就下個禮拜同
同樣時間再見，我哋下個禮拜見，係咁，拜拜。拜拜。拜拜。係